大家好，我係 TX6430，今日翻嚟同大家介紹呢個 Tiny 嘅中巴白水箱啦。咁我今日都係喺書展買，不過今次就喺聯合書刊物流度買。係啦，咁呢個係，但係 Tiny 都出咗一段時間啦。係啦，咁佢都有出米奇老鼠同埋金銀套裝，但係嗰個就金銀套裝都仲諗緊，唔知買唔買好。係啦，咁暫時玩住原色先啦，係啦，咁原色就係咁樣啦。佢都係好似以前舊九巴嘅套裝咁樣，都係半奶黃同埋半紅色啦，係啦。咁佢就得筲箕灣一格嘅目的地牌啦，係啦。咁佢包裝盒呢度就寫住 CMB Tillings Stephen Express K5LA7，係啦。咁個盒都係差唔多咁樣啦，咁我而家就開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咁我就開咗架白水箱出嚟，咁就係咁細架咧，都係好似個 size 就差唔多，好似我一支泰國通鼻差唔多啦，係啦，就其實應該唔折，係啦，就好細架，今次真係第一次買 Tiny 出嘅單層巴士啦，係因為應該係20-30年代嗰陣嘅巴士嚟㗎啦，係因為嗰陣唔興用，嗰陣未有雙層巴士啦，係因為都係單層巴士為主。係咁，雖然唔係我嘅年代，但係都買架翻嚟玩下啦，係啦。咁佢車尾就咁樣啦，有中巴嘅標誌同埋 HK104 啦，車牌就係 HK104，同埋佢以前同埋佢都係用啲木製車窗啦，係咁，車窗佢都係都係好似電車嗰啲咁樣，要向下推，開要咁樣推，要推落去，跟住係要推落去啦，跟住就駕駛室都係用半駕駛室設計，同埋佢引擎蓋嗰啲引擎蓋同水箱都係用白鐵去做嘅，係啦。跟住佢有個架喺度，但係我唔知個架佢有咩用啦，係啦。跟住佢都係佢去到門，去車門呢度都有整咗條罅喺度啦，係咁就路線牌就得一格啦，淨係得一格目的地牌。應該嗰陣我估計嗰陣應該係未分，即係未去到話有分路線號碼咁樣啦，係啦。跟住有兩盞車頭燈啊，有一盞係左邊嗰盞係連住個鬼面罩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架車試下先。架車都順嘅，係啦。架車就都順，咁我而家試下睇可唔可以裝到啲件上去先，係啦。佢要自己裝到件，同埋頭先左邊嗰隻我已經係要自己揾鉸剪剪。得左邊嗰個得，跟住右邊試下先。其實就咁一拍就咁屈已經屈到出嚟啦。左邊嗰個我要，右邊嗰個我就要，全部要滴啲，可能要滴膠水先，要用膠水先得啦，係啦。咁我陣間試下，係啦，陣間試下用膠水整啦，係啦。咁呢架其實係雖然係英國製造，但係車身係英國製造，但係車身係香港製造，同埋之後中巴係有留，就係留咗呢，就係有留過我手上面呢架白水箱啦，一路留直至到中巴嘅柴灣車廠清拆為止啦，就俾咗一啲嘅保育團體去保留，係咁。佢車牌我記得好似轉咗車牌，但係我唔記得轉咗幾多號啦，係啦。咁佢車牌都係用啲經典嘅紅色車牌啦，同埋佢車牌入邊嗰個口我唔知係咪啲散熱窿嗰啲定係咩嚟，就唔清楚。同埋佢鬼面罩上水箱蓋入面寫住Tillings Stephen， 同埋有個牌啦，個牌我有個盾喺度，唔知係咪就係 Tillings Stephen， 係有個 T 字，應該係我估佢應該係代表 Tillings Stephen 啦，係啦。咁嗰段片就
介紹嚟到呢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係咁先。